你知唔知道郭華見過韓烈啊？或者我調轉嚟講，你有冇批准過佢同韓烈接觸？咁就算佢哋見過，都好有可能係因為調查嘅需要咯。梗係啦，接觸罪犯通常都係因為要收集情報嘅啫。你話係咪啊，唐督察？韓江嘅車禍現場，你喺唔喺度？我唔喺度，當時現場負責嘅係郭華沙姐。咁即係交通意外報告同埋鑑證報告都係佢交俾你嘅。應該係郭華加埋梁傑兩個。咁喺你嘅印象裏邊，個報告有冇提及過喺現場揾到一個哮喘噴劑咧？我冇印象。等陣先，你冇印象嘅意思係你冇印象嗰個報告有提及過個噴劑啊，定係個報告裏邊冇提及過揾到噴劑咧？我知道揾到個噴霧器，然後交咗上去做 DNA 嘅檢查。咁點解當初個報告冇提及過嘅？我唔知，或者一時疏忽。一時疏忽。定還是有人刻意將呢一個咁重要嘅證物消失啦？點解要咁做咧？我唔知啊，又或者好似你咁講咯，以黑制黑咯，即係故意挑動兩邊黑幫嘅矛盾，又從中取利，如果覺得唔妥，咪將個證物交翻出嚟咯。你呢啲都係推測啫，你有冇證據啊？哦，咁啊奇怪啦，咁你當初點樣得到嗰支噴劑咧？總之佢最後就係出現咗喺調查結果當中。總之佢馬山堡轉做污點證人係邊個嘅決定？佢嘅代表律師。咁佢保釋外出呢個決定係喺個 DNA 報告結果出嚟之前咧，定係之後？可唔可以咁理解？即係假如個結果係吻合嘅，咁應該係落案 charge 而唔係保釋外出啦。查案係一個有疑點再求證嘅過程。我哋懷疑馬山堡同撞車案有關，因為佢揸緊嗰架車，正正就係出事嗰架車。俾佢保釋外出係因為希望佢可以提供一啲情報俾我哋去破案。呢啲都係我哋破案嘅策略。古 Sir 你應該好清楚㗎。有，我哋呢啲策略成日都會用，並冇違規啊。馬山堡保釋外出呢個消息，仲有邊個知？我、法官、檢控官、佢嘅代表律師，仲有郭華。我成添人，同埋負責揸車嘅夥計，好多人。馬山堡俾人保釋外出唔夠半日，就俾懷疑韓灰狼嘅槍手殺死咗咯喎，唐督察。所以個問題關鍵唔係有冇洩漏消息，而係邊個洩漏呢個消息啊？你呢啲只係間接性嘅推斷啫，你唔可以憑一個推斷就咬實郭華就係內鬼㗎。邊個話佢咬實郭華？嗰日半夜成3點幾，我無端接到個 order 叫我翻睇 CCTV 嘅片段。睇片之前我都一直以為係郭華，但係原來唔係。你嗰日生日啊？到咗未啊？到咗會通知你。你嗰邊點解唔似喺外邊嘅？喂，老曹，你咪同我玩嘢啊！我喺廁所，人有三急。總之到咗會通知你。如果你有睇晒成段 CCTV 嘅話，到最後你應該睇得到，我係拒絕咗份禮物嘅。韓烈點解送一份咁貴重嘅禮物俾你嘅？即係標10幾萬嘅喎。我唔知，你話咧？咁邊個針對你？你話我知，邊個陷害你？或者你應該問，究竟係邊個提出翻查呢段 CCTV？話唔定你揾到呢個人之後，就會知道究竟係邊個將馬山堡嘅情報交俾韓家嘅人。韓家嘅人？你去監獄見過韓灰狼，仲要唔止一次啊！係人都知道。就算韓灰龍喺監獄入面，只要佢出一句聲，外面都可以嚟一場大龍鳳。我去揾佢係話俾佢知，我可以俾佢見佢個仔，但係交換嘅條件就係佢要俾時間我哋去查撞車嘅真兇，唔好再插手，唔好再濫用私刑濫殺無辜啊！舊城幫徐雄俾人淋滾油嗰單嘢，咁又點解啊？
馬山堡俾人殺死咗，咁都仲唔叫插手？咁都仲唔叫執行私刑濫殺無辜？我想問而家係咪一個正式嘅問話？你要指證邊個？你有冇證據啊？唐娟啊，我哋收到一個律師嘅投訴，佢要舉報你啊。周樂文，投訴人聲稱馬山堡曾經講過，響車禍發生嘅時候，佢其實喺另一個地方偷緊架舊 Benz。佢投訴你明知一個咁重要嘅不在場證據，但係你冇即時去查證。所有嘅疑犯為咗令自己甩身，都會為自己諗100幾廿個理由，全部我都要過濾分析。你早遲咗3日先去，因為我呢架車，到底係邊個放火燒車？我都想知啊！到底係邊個爆料俾佢嘅同夥小不等佢可以自動消失？如果我唔係坐喺呢度俾你嘥時間嘅，呢啲全部都係請回答我嘅問題。我唔知，我甚至未聽過呢個名，我就係想知道你仲要問幾耐。問到我滿意為止啦。到咗未啊？啱啱入咗啲舊區度。再左轉，前面就到噶啦。喂，一定要炸咗批軍火啊！唔係咁點啊？你知唔知批軍火可以死好多人？點都唔可以留喺職場嘅手上。唯有一齊搞掂佢，咁我冇單嘢，死徹底解決，阿沙同啲細路先至安全。職長，你打電話嚟，我就再打俾你啊。喂，到未啊？你10分鐘過嚟啊？唔使10分鐘，電話到啦。快啲走啊！職長即刻就到啦。走啦 ，OK。唐娟督察，我而家正式暫停你嘅職務。你一開始就有備而嚟，目標根本就唔係國華，一開始都係我。你同韓烈同韓夫龍有唔恰當嘅接觸，啱你仲話馬山堡俾人殺死之前係冇泄漏消息嘅，又或者咁講，喺整個調查期間，當嗰啲機密消息不斷外泄嘅時候，你冇執行過任何嘢去解釋呢一啲嘢，你係需要答呢啲問題㗎。嗱，我睇咧就係可唔可以咁樣咧？唐軒咧，佢以呢個叫做休假代替咗暫停職務，期間佢會隨傳隨到翻嚟接受你盤問。對住出邊你點講你嘅事啦？總之我嘅要求係，喺我審訊期間，你唔可以再接觸馬山堡呢單案。OK， 我會親自監督㗎。今日我問到呢度。
阿爸，你嚟咗啊？哇！你做乜嘢啊？你搞成咁啊吓？阿婆婆叫我去佢屋企住幾日。係啊，嗱，我覺得呢排治安唔係幾好啊。點解啊？治安唔好啊！你呢度架車又咁無啦啦俾人偷咗，我想我爸爸去我嗰度住幾日吓？喂，你已經3日唔係2日，就去學校揾佢，而家你仲要成個帶佢走？我哋可唔可以平心靜氣咁商量？唔使商量。我係擔心佢啊！你唔好嘈啦。阿婆婆，你翻去先啦，我再揾佢。唔係你去我度住幾日先啦？好啊，我知，我再過去好冇？吓？喂，喂，係。哇！你發生咩事啊？你冇嘢嘛？點解廁所毛巾有血嘅？咁你驚唔驚先？我得唔得？點解有個人匿喺度嘅？叫邊個？細路，做錯事就要付出代價。呢個同車禍都有關。所有嘢同車禍都有關。咁仲快啲送去醫院。送去醫院會俾警方發現。咁點啊？你做咩啊？打俾老婆。烏 Sir，對唔住啊，搞到你咁麻煩。嗰個噴霧器係邊個俾你嘅？都唔使問啦，只係得一個人啫，石志陽係咪啊？我知道因為達伽馬，你對佢有啲睇法，但係喺噴霧器呢件事上面，佢只係想幫我揾到真兇，所以立場同韓灰龍一致，都係合情合理嘅。佢個人我點睇唔緊要㗎，因為我相信佢唔會害自己嘅女朋友。嗱，至於嗰個律師佢要投訴你，要你向馬山堡嘅死負責，其實佢只係情感訴求，根本就理據不足嘅。因為酒樓消息令到馬山堡枉死，呢一個係事實。佢遷怒於我，都係好正常嘅。酒樓消息先至係一個問題。嗱，到底係邊個害你咧？點解要害你咧？你一定要揾到呢個問題嘅答案，唔係要俾佢哋，係要俾你自己啊！橫掂你都好耐冇放過假啦，咁啊當輕鬆一下咯。唉，有時我覺得可以做一個局外人嘅話咧，咁睇嘅嘢可以睇得清楚啲。咩林？做咩事啊？舊城區發生爆炸，現場證據顯示同上次間分火案有關。喂，我先係受害人嚟㗎。喂，你憑咩拉我啊？呢條死差婆係你包月行列啦，嚟我舊城區我開多㗎，冧又唔拉，放菠蘿又唔理，你算咩差人啊？你反而再講，再講就同你戳死飛噃！你夠膽喐我啊？成個舊城區都會放過你㗎！帶佢入去先，去行翻啦，入翻。Adam，轉頭你陪佢啦。你咩由而家開始放假，佢嘅嘢由我跟。點啊，石 Sir？果然係情報科喎，咁快收到風？係啊，難得你有假放喎，我直頭要多謝內部調查科啦。咁你有假放咩？我就冇假放嘅，不過如果你喺屋企嘅話，我會放心啲咯。嗱，你都要氹翻我啊，我都好棘手啊。咁龍貓嗰邊唔順利咩？係啊，人啊揾到啦，命得翻半條，仲要唔知撐唔撐到落去。唉，咩都問唔到。啊，走，快啲離開呢個傷心地啦嚇！你揸翻你架車，我揸翻我嗰架，有地方見。發緊高燒啊！係啊，要即刻送去醫院㗎啦。話俾警方聽，佢走火打傷咗自己，舊城區經常發生。佢喺度瞓咗咁耐，而家先至叫我送佢去醫院，呢件事同你啲關係都冇㗎。唔關我爸事，係我錯。你搞到佢咁㗎，係咪啊？我哋送去醫院先好唔好啊？大威嘅嘢唔想你再嚟啊！嚟，我哋走，我唔想點過啊！小心！小心！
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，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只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啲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噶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劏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呀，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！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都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律咩？周樂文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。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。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醫生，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。車我個仔翻學校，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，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車唔該。冇事啊嘛？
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先埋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輝龍而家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坐大嘅。咁但係韓輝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輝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 Sir， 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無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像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揾頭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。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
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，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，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啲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吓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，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阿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嘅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
Madam，問唔到啲咩？嗰個僆仔死都唔肯講嘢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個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，巡官，唐某晚嚟咗。唐某晚咩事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戚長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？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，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豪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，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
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隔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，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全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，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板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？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巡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英刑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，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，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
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巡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巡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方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巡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何歡龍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反得㗎啦。哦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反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高華，你唔好話我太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講啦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仆街！真係冇偷車！你唔好啊！仆街！唔鬆手！再咩度？再巡官，俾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冇嚇親你嘛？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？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㗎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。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巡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因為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嚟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
你大個仔㗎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㗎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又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